哇！今日竟然有呢個咁嘅髮型啊，估唔到。咁啊陣間就要去剃鬚啦。咁但係咧，我想講就係今日發生嘅事，完全都係覺得做嘢咧成身手震腳震，覺得做完之後好內耗，冇乜精神，冇乜信心。其實呢一樣嘢嘅話，對自己嚟講要小心啊！真係要小心，因為呢一樣嘢唔係你自己控制到，同埋你返工好簡單，就係老細畀你做嘅嘢，你做到得啦，交到功課得㗎啦。OK 啊，老細叫你做呢樣你就做啦，老細唔叫你做嗰啲就唔使做。咁我今日咧就淨係做咗兩樣嘢啫。第一就係揾人，第二就係出紙。咁啊做晒啦。第三樣嘢咧就我其實今日做咗好多嘢啊，大佬做乜鬼嘢咁睇自己啊？第三樣嘢你自己喺嗰個Java 嗰度咧就識得揾到方法去到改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對自己有信心啲啦。你今日做咗好多嘢喎，真係黐線！你仲要去咗打飛機，你仲要去咗打飛機，跟住然之後去採集樣本喎，咁啊係啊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就去咗家計會嗰邊咧，咁就話要採集樣本，我就忍咗3日咧，就唔去打飛機，跟住然之後就lunch嗰陣時就自己鼠咗出去，就去採集呢個樣本，仲要喺半個鐘之內咧就運過去呢個化驗所，which 我行過去12分鐘，咁啊差少少又趕唔到，係啊，總之最尾都成功達陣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夜晚就去咗試婚紗同禮服，咁我覺得成件事都好 smooth 啦，大家都係啊，女朋友着得好靚，真係好靚，我真係覺得好似就係嗰日，係啊，咁咯。咁所以我自己着禮服咧，我都覺得哇，自己都唔使點 set 頭，已經好靚仔，係啊。咁其實諗諗下又真係冇咩值得傷心，值得悲哀嘅，大佬，係啊，係啊，只不過係新聞嗰度咯，大家喺新聞嗰度未必出得翻嚟，我都祝願係啊，即係喺度嘅香港人情緒平安啊，穩定啊。